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，今次咧呢段片繼續同大家講呢個 conditional 條件句。咁今次咧係最後一段片關於 conditional 條件句嘅啦。今次咧就會同大家講埋呢個 conditional 嘅 type three。type three 嘅話咧，其實咧嘅作用係用嚟去表示後悔緊嘅一啲嘢。個結構咧，其實咧就會用到 if 啦，然之後喺條件嗰部分 if 嗰個位咧就會用呢個 past perfect 去組織呢個條件。然之後喺個後果嗰度咧，或者想帶出嚟嗰樣嘢嗰度咧，就會用呢個 would 啦、could 啦、should 啦，再加 have，再加 PP 咁樣嘅。咁我一齊嚟睇一個例子啦。咁個例子就係話，if I had studied hard。咁呢個條件呢個位啦，即係 if 呢個條件呢個部分啦，你見到係用咗 past perfect 嘅，即係 I had studied hard 啦。咁而個後果或者想帶出嚟嗰樣嘢嗰度咧，就會話 I would have passed the test。咁啊，呢個咧其實咧，佢係講話，如果當初我有努力溫書啊，我就可以合格噶啦。咁其實佢係後悔緊佢當初冇做嗰樣嘢啦，然之後喺度諗緊就係話，如果當初有做嘅話，會有點樣嘅另一種可能性咧？咁樣，咁呢個就係 Type Three 嘅功用啦，之一咁樣，係之一嘅啫。咁啊，因為仲有另一個功用嘅，其實 Type Three 咧，除咗表示你後悔緊嘅嘢，即係你後悔翻當初你冇做到，然之後你諗緊另一種可能性嘅呢個功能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去表示感慨嘅喎。咁個結構一樣嘅，都係條件嗰部分啦，就會用 if 加 past perfect 啦，然之後帶出嚟嗰樣嘢就會用 would 啦、could 啦、should 啦加 have 再加 PP 啦。咁個例子就係話啦，if I had not worked here, I could not have met you。即係假如我冇喺呢度工作過啦，我就冇可能會遇到你或者識到你啦。咁其實呢個嚟講咧，係表示緊咁一啲感慨啦，即係講緊就話啊，如果我當初冇喺呢度做嘢嘅話咧，我就冇可能可以識到你咁樣嘅一件事咁樣。咁其實咧，Type Three 呢個咧，其實比較 advanced 少少嘅，即係比較進階少少嘅一種條件句嚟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能夠用到，當然好啦。咁最主要你就要記翻個 form 嘅啫。咁其實我覺得表達後悔嘅話會比較易用嘅，因為有陣時可能你講緊一啲之前嘅嘢啊，或者講緊一啲發生咗嘅嘢啦，你都可以用呢個Type Three 嘅條件句啦，去諗一諗會唔會有另一種可能性啦。如果你去諗翻當初，如果做咗另一種選擇，會唔會有另一種可能性啦？咁如果你話寫一啲比較speech 啊之類嗰啲嘢啦，講翻一啲比較感慨嘅事咧，你都可以用呢個 had not 咁樣去話，即係如果假如冇咁嘅事嘅話咧，就冇可能會點樣點樣咁樣。係啦，咁我俾個 tips 你啦，其實 Type Three 咧可以豐富到你嘅內容嘅層次嘅。咁其實你作文咧，如果你盡量試下用出嚟嘅話咧，都會加分嘅。咁我所以我鼓勵你啦，都可以去做下個練習，等你自己熟悉點樣用啦，然之後喺作文嗰度可以試下用出嚟咯。OK，咁啊呢個咧就係關於 conditional Type Three 嘅呢個短片內容啦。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啦，歡迎你問我啦。咁啊亦都希望你會做咗個練習去啦。OK，咁我哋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